梗係啦，我係星級顧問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係呢個女士廚師會嘅星級顧問，梗係撐啦。幾難得有女性嘅廚師會啊！喂，係全中國第一個喎。我係星級顧問，我最緊要咧就係佢哋有咩啊，有咩問題啊，會問我嘅。任何嘅問題我哋都會幫助㗎嘛，唔係愛你嚟做顧問做咩啫？係咪？咁佢哋都有好多嘅顧問啊，好多嘅嘢，一個人個腦或者係好聰明，兩個人個腦特別好，多幾個腦係咪好好多咧？我覺得女性廚師呢個協會咧，而家成立係最好嘅。你話早10年8年咧都未必得，而家咧係最好嘅，因為個個都講男女平等，男女平等，其實個個一講廚師咧就諗男人㗎啦，就好少諗女人嘅。但係最近呢20年嚟講咧，真係好多女性嘅廚師係好突出、好出色㗎，唔係淨係香港嘅，全世界都係啊。咁尤其是而家香港啊，女廚師自己去即係自己開餐廳啊，自己管理餐廳啊，或者係任何嘅酒樓嗰啲咧，女性做大廚都唔係一個新聞嚟㗎啦。所以女性嘅廚師嚟講咧，能夠行到今日呢個地位係好應該。